嘅。突發情況啊！隻棍俾隻新陀螺打到爛埋啊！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開箱呢個全新嘅新品 UX20榮譽戰神 LF。咁咧呢隻就係 UX 系列嘅進階陀螺啦。呢個核輪咧同埋呢個刃擊環咧係一體化設計嘅，係扭唔開嘅。係啦。咁咧佢呢個刃擊環咧係就用呢個3枚刃組成，白色嘅塗裝咧就可以增加呢個攻擊力啊！呢個今次榮譽戰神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功能，就係攻擊環咧增加咗一個彈弓回彈嘅功能啊！哇，好敏感啊！當攻擊對手嘅時候啊，呢個彈弓咧就會用呢個彈力反彈對手，從而增加佢嘅攻擊力嘅。呢個係 UX 系列嘅進階陀螺，呢個擊輪咧同埋刃擊環咧係一體化設計㗎，你睇下扭唔開㗎。今次嘅刃擊環咧就採用咗3枚刃啦。咁同埋有呢個白色嘅塗裝可以增加呢個攻擊力。此外啊，佢仲有一個特別嘅功能啊，就係一個彈弓啊。佢只要攻擊對手嘅時候，呢個彈弓咧就會用呢個壓縮啊，利用呢個彈力反彈對手，增加呢個擊飛嘅能力啊。哇，都好敏感下喎。咁除咗榮譽戰神之外咧，仲有呢個 LF 底啦。LF 底咁大家都好熟悉㗎啦，已經出過好多次啦，係一個好強勁嘅攻擊底啦。不過代價就係犧牲咗呢個持久力啊，同埋一個全新嘅發射器啊，都幾靚下喎。好，依家嚟到磅重環節啊。咁首先第一個，梗係磅呢個榮譽戰神嘅面啦。好，係有43.31 gram 㗎，相當之唔錯啊。咁咧？梗係磅埋我哋嘅 LF 軸心啦，好，係有2.12 gram 㗎，咁我哋就將佢組合啦。好，成個係有45.43 gram 啊。好，我哋即刻去我哋嘅試玩環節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榮譽戰神嘅對戰環節啊，對手係呢個巫師幻象。OK。好啦，張開準備 ，Ready, 3, 2, 1, Go shoot！ 好強勁嘅彈力啊！哇，個彈弓好敏感啊！哇，好強勁啊！有冇機會咧？哎呀，差少少啊！得啊，都係第一鋪啫，其實唔差。好 ，Ready, 3, 2, 1, Go shoot！哇！打停咗佢啊，竟然 ！Ready, 3, 2, 1, Go shoot！ 哇！復活咗，到未必，有機會贏啊都。好似麻麻地喎。 Ready, 3, 2, 1, Go shoot！ 呢個勁呢下。但係隻嘢本身發都冇得救啊！你哋試咗好少少空，3, 2, 1 Go。其實佢有冇錄？有冇錄？有。要呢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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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呢鋪。係咪？其實比我想象中勁。我頭先玩咗一鋪之後，唔錯。要呢鋪，要呢啱先個鋪，啱先個鋪好撚靚。 3, 2, 1 Go。哦，我不如錄晒咯，錄晒。錄咗啊！得。我都想用玩下佢。你爆咗未？邊度爛咗？突發情況啊！隻棍俾隻新陀螺打到爛埋啊！睇唔到。你睇下呢個白化位，個輪盤塞唔到入去啊！好啦，呢個榮譽戰神咧嘅試打片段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呢個陀螺啦，佢個彈弓嘅彈力係幾足夠噶，同埋呢個一體化嘅設計咧，令到佢都好優秀嘅防爆能力啊。所以我覺得咧，新手嚟講係幾值得入呢個陀螺去戰鬥嘅。佢原裝已經有非常強勁嘅效果。
咁好啦，今日嘅開箱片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